大家好，歡迎大家翻到嚟妙思慧言，今日亦都係新政慧言嘅系列，主要會分享唔同嘅時事同埋民生。大家好，我係思欣。我係莫議員。歡迎莫議員，我想問下你近排牛池灣清拆嘅狀況係點樣？我知道咧西村已經開始拆啦，咁樣咁東村又有啲咩情況呢？係咁啊，牛池灣村咧係九龍市區比較大嘅屋啦，咁一直咧都公佈咗就會清拆重建噶啦。咁過去我哋都有幾期嘅節目都係介紹呢個重建嘅情況，咁啊就即係一拖再拖啦，咁啊終於喺上個月咧就正式開始清拆牛池灣西村。咁我哋知道第一日咧就清拆咗10間屋左右嘅，有一啲就封咗啦，就唔俾啲居民再入去嘅啦，咁樣係啦。咁啊，至於就牛池灣東村咧，就應該係西村拆完咧，可能就開始拆東村㗎啦。明白。咁喺呢段期間有冇咩居民向你求助咁樣㗎？係嘅。咁啊喺清拆當日咧，有啲居民話即係翻到屋企，咁屋企已經鎖咗啦，或者係有啲鐵板封咗入到去啦，咁啊攞唔到嘢，咁亦都有一啲咧就係即係個電咧已經係截斷咗㗎啦。咁啊，因為其實佢地政通知佢哋清出咧已經好一段時間，但係唔知幾時拆嘅情況下咧，佢就繼續住喺嗰度咁樣。經過協調之後咧，佢哋都可以即係攞翻嘢啦。咁啊，亦都當晚咧，亦都喺牛池灣鄉公所嗰度咧，就有啲居民就同當地嘅一個叫重建組就協助佢哋去處理個居住嘅問題。咁我哋都亦接到一啲個案，當晚就即時透過嗰個社區重建組啦，同埋政府處咧協調啦，去同佢哋揾一啲合適嘅處理方法。明白。咁我就想問下啦，我知道有啲居民話佢哋唔符合上樓嘅資格啦，咁又會係咩原因會有呢個情況發生呢？咁政府咧有冇一乜嘢安置佢哋嘅措施？係，其實早前節目都有介紹過，有啲居民唔符合上公屋嘅，其實最主要原因咧就係佢居住嗰個單位本身就冇一個寮屋嘅正式嘅登記，或者之後取消咗個登記嗰個號碼，即係寮屋登記個編號。咁另一方面咧就係有啲係住喺一啲商業嘅地方，例如嗰度有啲車房咁後邊亦都好多寮屋。咁因為原先已經唔係一個居住用途㗎啦，咁所以佢哋到清拆嗰一刻咧就唔可以即係上公屋嘅入邊啲居民。咁嘅情況下咧，我哋就協調同社署啦，之前開個會溝通，咁亦都民政處咧亦都有一個協調嘅機制，咁都安排咗一啲過渡性嘅房屋俾佢哋住，咁都幾個個案啦，都比較容易咁去處理咗嘅。咁當然佢哋住緊過渡性房屋期間咧，係可以繼續入後公屋嘅，呢個冇衝突嘅。咁有一個家庭個個案我想特別就分享嘅，佢咧就一家3口啦，就一個女一個仔，咁都比較大嘅。個仔今年就考 DSE 嘅，就喺旺角返學嘅。咁佢都講嘅啲過渡性房屋可能比較遠就返學，即係因為佢要爭取啲時間去學習，要溫書，要補課，咁所以就想起即係比較喺市區比較接近返佢返學嘅地方，會方便啲咁樣。係啦，因為考 DSE 咁當然牛池灣村係好近彩虹地鐵站啦，大家都知。咁但係而家經過我哋協調之後咧，佢可以分配到去呢個可園居役，即係黃大仙廟計嗰個過渡性房屋。佢都相當之滿意，因為黃大仙站隔離啊嘛，返學都好方便。明白。咁多謝你同我哋分享唔同嘅清拆狀況啦。咁喺呢一件事上面，你仲有冇乜嘢想補充嘅？呢件事咧，我睇到而家政府個協調機制咧做得唔錯嘅。好似我哋即時收到啲個案，揾民政事務處去協助呢啲即係唔符合上樓嘅寮屋嘅住戶或者個安身之所，咁佢哋都好迅速去聯絡到唔同嘅部門啦，或者係協調到唔同嘅社福機構或者 NGO 係經營開嗰個叫做過渡性房屋㗎啦，咁安排到地方俾佢哋住咯。好似頭先講嗰個可園居咧，都係民政事務處好快速咁聯絡到佢嗰個承辦團體識職員安排到一個比較滿意嘅單位俾到呢啲住戶咁樣。咁但係咧就我喺度都建議一啲住喺市區又好新界嘅屋嘅居民都好應該要清楚佢哋住緊個單位係咪合法登記嘅屋。如果唔係合法登記嘅屋，到佢清拆嘅時間咧，都未必係可以合資格上樓嘅。因為我哋見到好多居民
就以為拆嗰下係可以上樓殊不知原來佢個單位原來係商業用途嘅，或者過去一段時間係取消咗嗰個登記號碼嘅。至於點解會冇咗個登記號碼咧？其實上一段片介紹到池灣村重建嗰陣時都有介紹過嘅。咁所以我勸喻一啲居民，如果係想租住又好想所謂嘅購買又好，呢啲所謂嘅廉屋嘅地方，即係要清楚一啲條例或者呢間廉屋係咪合法登記咗。明白。多謝晒莫議員今日同我哋嘅分享，我哋對於牛池灣嘅清拆狀況咧都了解多咗好多。如果大家仲有啲咩問題咧，可以喺下面留 comment 啊。記住 like 我哋呢條片 share 俾你嘅朋友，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啊。我哋下次再見，拜拜。